功。妄想多啊，我哋念多啲佛，受多啲戒定慧，戒定慧圓滿冚陣次嘅妄想嘅自然消除、自滅嘅，唔係我哋可以滅嘅。我哋功德未圓滿啲時候啊，妄想肯定唔會滅。所以有啲人唔知道呢個道理，話妄想唔好，除妄想，佢又唔受戒定慧。你受戒定慧冚陣次個妄想咪冇咯，係咪？你受布施呢個冚妄想咪冇咯？你受呢個忍辱嗔慧嘅妄想咪冇咯？你受呢個禪定啊山定嘅妄想咪冇咯？所以咧就不斷自白思想，六祖嘅教人修行，對經心索起。對經啊，有經係有心嘅，人嘅經係有人嘅心，天嘅經係有天嘅心，佛經係有佛心，菩薩經有菩薩嘅心，阿修羅嘅經有阿修羅嘅心嘅，龍王嘅經有龍王嘅心，有經必定有心嘅。對經嘅，我哋嘅心要索嚟生起，唔係話冇對經心索起。上來對經心不起，六祖話對經心索起，對父母經索有孝順，對唔對啊？對師長嘅經索都有恭敬，對佛嘅經啊索都有禮拜，對經嘅經啊索都有念經，對呢個咒嘅經啊索都有念大悲咒，對呢個戒經啊索都有持戒。你係居士，對戒經啊索都要持五戒，出家人索都要持具足戒，比丘尼索都要持呢個具足戒，菩薩索都要持菩薩戒。見人樂，對經索都生歡喜心；見人死，對經索都生呢個悲哀心；見人跌咗落水，索都生個救護心，冇力量就嗌救命，等人家去救。咁樣就對經啊心索起嘛，見到貧窮嘅人啊，對經咧對貧窮嘅經索生呢個憐憫心、布施心，對呢個老人啊生呢個恭敬心，對呢個孤兒啊生個愛護心，敬老懷幼嘛。呢咪對經心索起，索呢個索字唔係當嗰個索咁樣解啊。我哋對佛經啊，索都有恭敬，索嚟念佛，索嚟持戒，索嚟誦經，索嗰度修禪定啊。對呢個禪行經入咗禪行，個個都坐禪啦。對呢個禪行經，索都有坐禪，呢個咪對經心索起咯。六祖講嗰個話一定唔會錯，係咪？你上來對經心不起，就變咗死心、枯木、寒岩，不起作用嘅。六祖啊，對經心索起啊，生咗無量嘅功德，生咗無量嗰個善，受無量嗰個善啊。所以對經嘅心索起，菩提作魔障咧。對呢個念佛經索念佛，一日念10萬個佛，永明壽禪師。一日咧念10萬個佛，菩提作魔障咧。菩提嗰面咧無障而障，障而無障，所以稱為作魔障啊！唔係話見到呢個菩提日長啊，日長啲咩長啊？一日長幾寸，10日就長幾尺，一個月就長幾丈，嗰個屋都俾你頂冧咗咯。呢個就有違翻嘛。當然你日長。好似你行路，日長，那樣你上呢個獅子山，一日行路，行到山頂咧就如何？咪再行翻落嚟，呢個就咁樣嘛。菩提作魔障咧，我哋嗰面修行的時候，唔論你索參禪、索念佛、索誦經、索持戒，都有功德。係呢個菩提咧。不障而障，障而無障，無障而障，障而無障，呢個就菩提作魔障啦。因為呢個菩提啊，由於鏡中障，水中月，由於嗰個夢中事作魔障啊，係咪？成佛
亦成水熱嘅道場，空化嘅佛事，降服鏡呢個魔君，成就熱時嚴嗰個佛事。哪裏有一個實相嘅呢？因為呢個無為法嘛，無為法就菩提作魔障呢。菩提作魔障就冇咗呢個常見，不斷百事相就破咗呢個斷見，未能沒伎倆就破咗呢個有見，對境甚索起就破咗呢個無見，有無二見就破咗，斷常二見就破咗，四個見都嚟咗啦。嗰陣時一剎那間你就悟道。所以六祖話前一修戒啊，有無斷常四個見都具足，以佢嗰修戒嚟修行啊。我論有伎倆，有常再加嘅有見，能斷百事相就斷見，對境甚不起就無見，菩提日日將就常見。有四個見啊，點樣悟道呢？所以未能咧就破佢四個見。未能沒伎倆，人空法空，哪裏有個有見呢？有見就空咗啦。不斷百事相，呢個斷見又破埋啦。對境甚索起，呢個無見又破埋啦。菩提日日將作魔障，菩提點樣將呢？無將而將，將而無將，為而無為，無為而為。呢個無為法，無為法就無將而將嘛，唔係有為法嘛。所以虛雲羅和尚都講。淡攝弦將無有歇，淡嗰啲攝係弦嘅將呢？哪裏有歇呢？龜毛作翠慶松林，用龜毛啊，龜哪裏有毛啊？用龜毛嚟做嗰個翠啊嚟慶松林，呢個係無為法嘛。當以菩提作魔障呢？所以六祖講嗰修戒啊，但係破呢個我亂嗰修戒啊。就留意下對境甚索起，索係兩個字，唔好當甚數起啊，甚索起啊。對父母索孝順，對師長索都恭敬，對諸佛索都嚟禮拜，係咪？對經典索嚟誦經，對戒律索嚟修持。索持戒咧，呢個菩提咧，佢哋將咧，佢唔係有相嘅將咧。係無相嘅將呢？無相嘅將呢？就將而無將，無將而將呢？就嚟咗呢個常見嘛。所以菩提作魔障。頓漸品大八，時祖師具曹溪寶林，神秀大師就經南玉泉寺。六祖大師嗰修戒啊！我哋要知道，未能沒伎倆係冇咗我相嘅，不斷百事相係新發明，妄相係我哋修行嗰個助緣，冇妄相嘅，冇惡妄相就冇我哋嘅善心所，冇呢個邪妄相冇我哋嘅正心所，冇呢個煩惱就冇我哋嘅菩提，係嘛？冇呢個妄想就冇我哋嘅真義，所以我哋好好地受戒定慧，冚塵智嘅妄想自然會消滅。我哋唔受戒定慧咧，冚塵智嘅妄想成日嚟囉嗦我哋。其實咧，佢唔係話騷擾我哋，係怪得我哋唔受戒定慧。受戒定慧咪到咗冚塵智咧，佢都唔知幾歡喜，佢又唔想做冚塵智，但你唔受戒定慧到佢唔到。所以呢個妄想咧，我哋唔可以斷佢。斷咗妄想咧，就冇眾生。冇眾生啊，點可以度眾生咧？有妄想咧，就有眾生。眾生都無邊，實現度有得俾我度。菩提作魔障咧，佛道無上實現成，有得俾我成。所以我哋咧對境嘅心索起，對咩境咧？我哋嘅索而生起呢個功德。譬如我哋潮汕嘅潮汕經，我哋三步一拜，成就索潮汕功德。拜到梵音洞嘅觀音菩薩，你現身俾我哋見啊！現身俾我哋見呢，咁樣呢啲嘅就係對境索起，然後菩薩現身啦。
如果你潮汕咧對經跑到普陀山嘅經，你連拜都唔拜下，觀過我慢樂溪個後嚟行路，個觀音菩薩嗰咪見得你咁大我慢，亦唔會俾個現身俾你見咧。所以我哋對經甚索生起你個功德。那嘢釋迦牟尼佛見到呢個餓虎七個仔啊，幾乎都俾佢食啦。所以釋迦牟尼佛咧見經索生起，將自己嘅身咧捨身嚟宰餓虎，割肉療應記，都是見機甚索起啊！那釋迦牟尼佛被歌利王割住身體，對呢個經啲時候咧，佢唔可以起嗔心，一起嗔心就入生死，唔起嗔心就出生死，所以佢就唯有發現將來我成佛的時候先到你嗱，對經甚索起，對經甚索起咧，唔係打妄想，對呢個經嘅，對咩經就生咩心，生呢個善心啊！無經就無心，引經就生心，引咩經就生我哋咩心？呢個對經甚索起嘛？對經甚索起係六祖壇經有得講，其餘嗰個地方都有，但唔顯露。唯有六祖壇經講得好清楚。我哋以後知道，不斷百算聲，眾生無邊有得度；菩提作魔障，佛道無上有得成。對經甚索起，六度萬行有得受，未能莫伎倆。嗰一句咧就係煩惱無盡都晒現斷咯。嗱，所以四弘晒現喺句中。今日我哋將講到此處為止，向下文長付於明日。